a we kwa ya nye Na nagbibigay ng sagana sa lahat at hindi nanunumbat. At ito ay ibibigay sa iyo. say, o niya i fi ayinye ni adumuma o niya ihya nunukwa. But let him ask in faith, nothing wavering. Na prosit sveru, ni malo ni sumniwais. Ngunit humingi siyang may pananampalataya na walang anumang pag-aalinlangan. Il fait la, elle le repelle la, les veulent du mél, ils se repelle la elle.

我哋今日嘅转播系嚟自私密农场嘅访客中心，亦都系约瑟斯密佢经历第一次异象嗰时候住嘅地方。我哋希望今日喺呢段时间，大家能够感受到呢度嘅神圣事情同埋意义。我哋想欢迎透过视频同我哋一齐嘅两班男女青年，嚟自英国普利茅斯嘅你好，英国。啊，<laughs> 南非嘅约翰。 奈斯宝你好，<Hi. S 1> 我哋亦都欢迎喺世界各地成千上万嘅年轻人加入我哋呢个广播。我哋今日嘅转播将会集中喺二零一七年协进嘅主题《阿国书一章五节》，你们中间若有缺少智慧的，让他求问神。我哋收集来自世界各地年轻人嘅问题，等待呢次活动同埋大家一齐讨论。 開始嘅時候，我哋會由 Chris 同埋 Kobe Omi 兩兄弟唱出開會詩歌。感謝神，次我哋先知由 Matthew Woodworth 同 Ben Watt 同埋 Sarah Cross 踏奏。唱歌之後，我哋嘅開會祈禱係由非洲嘅 Goopopolo 來為我哋做祈禱。 Prophet to guide us in these latter days. We thank thee for sending the gospel to lighten our minds with its rays. We thank thee for every blessing.

或者你哋嚟系因为感觉到圣灵嘅提示，无论系点，你哋嘅选择向神证明咗你系真理嘅追寻者。我见证神会以佢嘅方式回报正义嘅渴望。我寻日有机会去咗几个地方，喺嗰度曾经发生过一啲神圣嘅事，我称之为奇迹。 喺我右手边嘅窗外，你会见到约室私密年轻时同佢家人一齐住嘅木屋嘅仿制品。我左手边窗外嘅就系圣林。约室。喺入面见到第一次嘅异象。你哋当中大部分人都唔会亲身嚟到纽约州帕马拉，但系呢个地方并唔系信心见证得到灵性问题答案嘅条件。 呢個條件簡單得多，佢哋亦都係呢個活動嘅主題。今年青少年主題以及引領約瑟走入聖林嘅嗰節經文之中，喺嗰度揾得到。你們中間若有缺少智慧的，應當求神，只要憑着信心求，我哋收到嚟自你哋嘅無數問題。 贺伦长老同我都好期待，尽可能解答佢哋。但系你哋寻求嘅答案唔会嚟自于我哋，神光嘅真正来源会透过佢嘅灵回答你。贺伦长老同我希望我哋所讲嘅嘢会邀请到圣灵，即系真理嘅圣灵，佢要他要引导你们明白一切的真理。多谢。多谢亚灵会长。好，咁我哋就开始我哋嘅第一个问题啦。

Um, 信心就係咁樣開始被建立，信心就係咁樣開始嚟嘅。我哋唔需要，只需要不斷咁樣重温同埋不斷強化嗰啲教導我哋福音嘅基本事情。以先知約瑟嘅經驗為例，佢了解經文，佢關心，佢明白雅各書，佢睇到入面嘅應許，然之後佢跟住咁做。

哇！真系一个好犀利嘅问题啊！真系啊，你可以从中学习到好多。我哋都睇到咗一啲，就系、是、佢了解经文，并且相信经文，亦都系佢所做嘅一切事情嘅开始。我谂我哋仲可以学到其他有趣嘅事，例如佢自己行咗入去个树林，就喺呢度附近。 我寻日都行咗入去，我仲喺入面试过祈祷添。而我谂可能系因为天气太过冻啦，嗰度完全都冇人，所以我可以自己一个人。我跪低并且求问，我可唔可以感受到嗰度就系天父同子显现过嘅地方？然后我的我都得到一个好甜美嘅确认。 嗰件事係真實嘅，所以要祈禱同埋經文。阿玲會長曾經親身同我分享過。尋日我啱啱聽到佢頭先講到嘅回答，我真係好感動。我亦都諗到《約失斯物》嘅記載，我要引用佢。佢話：從來沒有一節經文。 在人心所产生的力量，能比这节经文在这时候在我心中所产生的更大。跟住佢话，他似乎以极大的力量进入我心中的每一个感觉。我一再思考这节经文。 咁同只系睇下经文，只系每日睇一节或者几分钟，或者只系你履行你方进修班嘅责任系有分别嘅。佢讲到，佢带嚟力量，佢嘅力量，佢反复一再思考，佢嘅思考将佢带到呢个树丛里面。我嘅年轻朋友，经文嘅力量系由佢深处发出嘅。 我谂间唔中，我哋可以立一立，做少少就能够支撑我哋一日。但系当我哋反思同埋深入嗰啲感觉，伟大嘅感觉，伟大嘅力量，佢嘅话就能够进入佢嘅心，真正嘅影响就会嚟到。我认为就系启示嘅开始。呢个就系点解我哋希望年轻人以及世界各地嘅人都得到佢哋所祈祷嘅答案，同埋我哋需要嘅启示。 我谂朝头早啦，起码对于我嚟讲，我今朝做咗啦。我想准备好今日，为使我哋可以有圣灵嘅同在，我入到去经文入边，并且喺嗰度逗留足够嘅时间，令我感受到入边嘅说话，我感受到我心被吸引入去，唔单止系字面上，而系有感觉嘅。呢、这个就系圣灵能够透过我哋去工作嘅关键。

錯誤嘅，正如所講，有興趣嘅、有趣嘅就係佢哋兩個人一齊工作。天父話：這是我的愛子，聽他説。所以唔單止係對約室個人咁講，佢哋知道佢嘅名，佢哋互相去支持。事實上，父與子係同心嘅，並且彼此相愛。 呢個就係我覺得第一次意象中其中一樣最美好嘅事。我同意，我可唔可以亦都同嗰啲誒在場嘅父母講下，佢哋學習同佢哋嘅年青人溝通。令我印象深刻嘅係，約室喺第一次意象之後。 佢去揾佢嘅母親，佢母親係喺嗰件事情發生之後第一個同佢傾偈嘅人。幾年之後，同摩羅乃嘅經驗之後，約瑟同佢嘅父親喺田裏面工作。佢話俾佢嘅父親知發生咗啲乜嘢事。佢話佢話係屬神嘅，佢確認咗。所以喺

我哋已经有好多关于点样改进经文研读嘅问题，嚟自阿肯息嘅 Tessa，佢写到：我有一个目标，每一日无论自己定系同家人一齐读经文，我觉得我都好似学唔到太多嘢。我点样先至可以能够更加好咁样了解同埋饱享经文呢？呃、饱享系一个非常好嘅字。

餐呢个系好似星期日嘅一餐，我哋需要花时间。等我讲下我嘅经验啦。我谂你对盛宴嘅意见好有意思。我哋一定系要好好味嘅，系啊，好有意思嘅。例如我太太，我哋婚后一直都一齐读摩尔门经，而我知道佢对有啲部分系唔中意嘅，因为。 嗰啲係唔開心嘅部分，例如有關馬亞爾馬嘅事咁樣。我但係我發現嘅係，當佢讀到嗰啲好嘅部分，有關救主嘅同埋正面嘅事，佢就會被靈充滿嘅感覺。打仗嘅時候就唔係咁啦，而當談論到戰爭嘅時候，就會有飢渴嘅感覺。事實上，我會記一啲經文俾我家庭，而我都會加一啲。

嗰一块小面包或者系一细杯水，唔系填满我哋熟世嘅需要而，而系填满哋嘅灵性。嗰个就系可以填满我哋嘅。我中意经文作为力量嘅泉源。你可以喺经文里面得到，你可以对抗任何重大障碍嘅嗰种感觉。你几乎感受到嗰个力量会淋到你嘅身上。

有时我哋会谂得太多，我哋自己嘅感觉，而冇去细心感受系咪真系由圣灵而嚟嘅。我嘅方法就系、是，我有兴趣听下你嘅意见添。我发觉我最能够辨别嘅时候，就系、是、当我感受到平静嘅时候。旧主曾经讲过。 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我所赐的不像世人所赐的。我肯定佢仲有其他意思，但系当我内心有所挣扎嘅时候，而我去读经文之后，就会得到一个感觉，或者听到好似你或者其他人一啲神所高抹嘅人嘅说话。如果我听到之后得到嘅感觉，唔单止系真实，仲感觉到一种甜美嘅平静，例如。 我有時為一啲事去禱告，好多時都有唔平靜嘅感覺。誒、呃，總之最主要嘅係要有安慰同埋平靜嘅感覺。如果冇嘅話，就一定係第二度嚟㗎啦。我同意，我認為呢個可能係嗰個公式。 嘅關鍵嘅定位點，我要補充一點就係，我覺得從佢引申出嚟嘅就係佢必須要同神所給予嘅其他啟示相當一致。呢、這個就係點解佢俾我哋驚聞，呢、這個就係佢點解俾我哋有領袖，點解佢俾我哋我哋嘅父母，我哋有一種方式嚟測試我哋嘅印象，測試我哋嘅啟示。佢可以係獨一無二嘅，佢可以好似我哋同佢嘅個人關係一樣咁個人。

你就感覺唔到平靜噶啦。的確係咁樣。我認為佢哋好吻合。我亦都會同我哋喺約翰老斯堡嘅朋友講，我認為主俾我哋係憤上加憤，律上加律。呢次可能只係一個小小嘅啟示，我哋需要繼續前進。

你嘅意見令我諗到，就係、是、假如我感受到一啲嘢，或者我覺得嗰個係答案啦，但係當中並冇救主嘅愛，或者主嘅仆人嘅愛，我就會擔心啦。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我就會諗嗰、那個只係我嘅諗法，而我就會擔心。你嘅問題就係、是、我哋點樣知道係唔係只係我哋嘅諗法呢？我會諗大部分都係。 假如我哋感觉到佢同救主嘅爱，以及救主嘅先知们嘅爱系一致嘅话，我就会觉得好啲。如果唔系，我就会话要小心啦，因为嗰啲可能系你自己嘅谂法，而唔系神想讲俾你听嘅说话。好好嘅问题，我可唔可以问一个连接嘅问题呢？当然啦。

肯定佢唔会发经常发生，但系我讲你知，每次发生嘅时候，我嘅内心都系好平静嘅。我嘅情况都系我个心喺度谂，我我,我要做一个决定，我要做一啲嘢，但系我唔够聪明，我放弃啦。 我会做你要我做嘅任何事情，你讲我知啦。而每次答案嚟嘅时候，我都系喺我内心处于好平静嘅时候，因为嗰个的确系好平和同埋细微嘅声音。如果你内心好嘈杂，我要证明啲讲，当我听到嘅时候，都系喺我嘅心入边好平静咁样讲，我放弃啦，我只系想做到。 你要我做嘅事，跟住我就会听到佢嘅回答。所以我明白到，假如我内心好嘈杂，充滿住我想要嘅事情，咁我就得唔到答案。但系當你能夠做到，主啊，願你的旨意得成，我會做你要我做嘅事。冇咗你，我咩都做唔到嘅時候，你就會得到答案。呢啲關鍵字、靜止同埋微小。 正如我聽到艾玲會長使用佢哋靜止同埋微小，我唔認為佢會，佢唔願意同我哋競爭嘅，佢唔願意同世界進行不必要嘅戰鬥，佢會等到我哋真係在乎佢，提供一個佢可以以靜止同埋微小嘅方法嘅環境，因此佢可以穿透同埋深入。我認為呢點同我哋較早前關於祈祷嘅問題有關聯嘅。 我认为好多时候我哋会当祈祷系一种请求嘅清单，我哋就好似我哋想去买嘢，想买呢、这、样、个、买嗰、那、样、个，我而家需要佢，跟住之后我就要走啦。我哋唔记得佢亦应该会同我哋讲嘢嘅，我哋祈祷完祷转身就走，返返去世界嘅。

等佢發生，我哋經常唔俾佢機會咁樣回答我哋。事實上，當佢同我一齊為呢個聚會祈禱嘅時候，就講過祈求幫助我哋去講出一啲事情，起碼對一啲人令佢哋有信心。如果佢哋真係感覺到嘅話，願你的旨意得成。如果佢哋真係咁樣覺得，然後去尋求指引，佢哋就會得到。 但系佢哋都必须要好似约室一样自愿去做，同埋去做一切要被要求嘅事，去做一啲嘢。嗰种平静必须系我会做任何你要我做嘅事。当你咁样做嘅时候，你就会得到答案。而我好肯定，你亦都会被要求，唔会被要求独独自完成嘅。多謝,谢，好多嘅青年对家庭同朋友都有。 疑虑，例如系喺犹他州嘅 h o l y 话：，我有家庭嘅成员並，并唔系咁积极，佢哋系好嘅人，做好嘅事，但系佢哋话佢哋只系唔相信。我知道我哋都有选择权，但系如果我同我嘅屋企人唔可以一齐，天堂就唔会系天堂啦。咁我应该点做呢？呢、哦這个问题真系令到我好伤心，因为我哋都有一啲我哋亲爱嘅朋友，甚至乎好多时系我哋嘅家人系。

每个人嘅生活，我哋有選擇權，我哋可以影響其他人，我哋可以作見證，我哋可以為其他人做一啲嘢。但係你可以控制你嘅生活。如果你可以成為嗰一個門徒，如果你可以能夠成為模範嘅後期聖徒，咁係非常有力嘅。 佢比任何嘢都更加有力，佢更加有力嘅系，点解有三分之一嘅舞蹈者喺同傳教士见面之前就知道教会系真实嘅？佢哋甚至唔知道佢哋系边个，但系我哋好多人系佢哋听到嘅第一个课程，所以我要鼓励大家，即使喺一个孤独嘅家庭情况之下。

尽我哋一切之后，啲人仍然系会冇反应。但系呢、這个令我谂起《浪子回头中》中嘅父亲。佢佢嘅仔返嚟嘅时候，佢冲出去迎接佢。所以你你睇到就系、是，即使个仔离开咗好远，甚至好似遗失咗咁样，但系个父亲从来都冇停止去爱佢。 而我谂，我哋俾呢啲人，同埋我哋所有挣扎紧嘅人嘅忠谷，就系、是、主，佢哋必须要选择翻嚟，佢哋必须要选择运用信心。而我哋可以做到最好嘅事，就系、是、去爱佢哋，使佢哋知道唔单止我哋为佢哋做咗好榜样，我哋亦都为佢哋展示咗救主嘅爱。 因為佢哋必須要相信救主係愛佢哋嘅，而如果我哋可以向佢哋表現嗰種愛，佢哋就希望可以做好最好嘅事，然後佢哋希望佢會做到佢哋所謂嘅自己諗清楚啦。冇其他人可以做得到嘅，但係佢就話：，咪住，我嘅屋企比起我而家仲好，我諗我要翻屋企啦。我諗佢爸爸繼續俾佢嘅愛係俾我哋最好嘅示範。 我同意，我同意。我谂，诶、uh,，我个人要确保我对福音嘅爱系几咁嘅个人，同埋几咁嘅强烈。我喺一个归信嘅家庭长大，并唔系时常有福音。我并冇每日喺每一个层面都见到福音。我非常。 坚定，我需要确保嗰種熱情同埋强度唔会强加于他人。如果有人冇我嘅感觉，好似我咁中意。 咁一种会令我好不安，但系我真系受到影响嘅。但系我哋要自律，并且确保其他人感受到爱。我需要确保咁样对我同埋我哋对每一个人都系咁样，总有爱，即使有一啲强度，因为我哋非常着紧。冇错，我有一个喺教会同我共事嘅朋友，讲过佢嘅妈妈一生都好忠信，亦都。 做晒一切可以做嘅事，但系佢有一个仔，有同樣令人悲傷嘅情況。佢坐緊監。我朋友講俾我聽、這、呢個呢、這個故事嘅時候，佢媽媽正係喺度去緊探佢嘅失呢、這個失落嘅仔。喺途中，佢祈禱話：喺我盡我一切所能之後，我點解仲會有咁嘅處境呢？點解你俾我咁樣嘅悲劇呢？」 然後佢得到咗佢嘅答案。嗰、那個媽媽話：嗰個聲音講，我將佢交俾你，因為我知道你係佢唯一一個會愛佢嘅人。我的個相信，當我哋去擔心點樣去帶呢啲人返嚟，或者靠主帶佢哋返嚟嘅時候，最主要我哋要做嘅就係明白主將我哋擺喺呢啲家庭當中。

誒，我講先啦。我要話你哋要莊重。神係好親近同埋好愛你哋嘅，佢亦都好喜歡對話。但係你要記住，佢係神。你嘅講法係，我一直都好擔心有啲人會用太過隨便嘅方式去講，因為真係唔容易嘅。天父嘅説話，佢嘅意念同我哋嘅係唔同嘅。 所以要同天父去交谈，相信系一个太过崇高嘅目标啦。我自己感觉到嘅就系、是、我祈祷嘅时候，就想象佢就喺我身边，喺度听我讲嘢，而佢真系听紧。我相信佢一直都有俾我一啲信息，我真系相信。 但系有时候就会有一段好长时间嘅平静，所以当佢话佢喺度祈祷中交谈嘅时候，我觉得佢比我想象得随便。我哋讲紧嘅系天上嘅父同埋佢嘅儿子耶稣基督，佢哋都系喺能力上远超过我哋嘅。事实上，我亦都见过一啲人。 祈祷嘅时候就好似同朋友交谈一样，我嘅心谂就喺度谂，你好似比我同佢更加熟络，因为我谂，假如你要，你只要感受到佢喺度听紧你，然后有时候答复你，好多时喺脑中，有时唔系，或者系透过经文。 我谂答案都系咁样嚟嘅，但系交谈就唔会好似我同贺伦长老咁样交谈，我哋会倾偈，好似好个人嘅，我哋会有好好嘅交谈。但系我唔会同天父有类似嘅交谈情况，起码我唔会啦。我会有好多嘅求问啦，然后我等待啦，再等待啦，之后。 答案会嚟到，但系就唔会好似你所讲嘅以交谈嘅形式。我同意，我谂啊，你知道喺繁忙嘅年轻人嘅生活之中，你会去方进修班、返学，嚟呢度有兼职，唔系每一个祈祷都能够咁仔细咁样去聚焦。 但係一啲祈禱應該係如果你想要有呢種深度嘅話，你唔會好隨便，你唔會過於熟悉。何倫姊妹喺觀眾之中，佢好中意同年輕人傾偈。記得一個例子，大維奧莫基會長話，佢嘅一啲祈禱可能唔係全部，但對佢嚟講，佢一啲嘅祈禱，佢會去到一個比較黑嘅房間，一間私人嘅房間，拉埋窗簾，佢會跪喺房間嘅中間。 唔系喺张凳上边，唔系喺床边，佢会跪喺房嘅中间，佢会跪低，乜嘢都唔讲。呢、这个唔系喺祈祷结束嘅时候，系喺祈祷开始之前，佢会有几分钟嘅时间乜都唔讲，直到佢觉得佢值得去靠近主嘅宝座，去到神嘅面前，佢穿着得非常之端庄适当，并且以咁样嘅方式接近神，佢会祈祷。 然后佢会等待，之后再等待，俾主一个回答嘅方法，然后再讲话。而家咁样可能比我哋嘅一啲祈祷更加正式，更加正规。但系由于呢啲教导已经进入我哋嘅生活，我哋应该时常试下咁样做。我哋应该试下好似教会持有权柄人员，我哋之间都会咁做，以确保一啲祈祷系精心准备去神之前祈祷。而咁样做。 诶、啊，之后当我哋有一个更加匆忙嘅祈祷，诶、啊，可能唔系好好嘅词语，但系祈祷我哋冇咁多时间去准备，主会知道我哋嘅内心或者咁样嘅精神可以持续落去。我了解到，我有时会去祈祷，使到我可以得到启示去为神去说话，而呢个就系当我要去为人祝福嘅时候啦。而我谂。 当我哋去为主作出圣迹嘅祝福，我哋会穿着整齐啦，打呔啦，着出衫啦，我哋会小心穿着，我哋会用圣化咗嘅高油啦，我哋清楚表达，我哋唔系就咁俾个祝福同埋印证，我哋需要以神嘅名去做。我曾经咁样要为一个小女孩去做祝福。 嗰个医生就当时就话离开病房啦，佢就死噶啦。然后我个同伴同我摆好我哋嘅手喺佢头上边，我哋都小心咁准备好。然后我印证嗰个高门，并且话佢会生存落去。之后啲医生都表现得好不屑，然后走开咗。当我哋再返去嘅时候，嗰、那个 小女孩都生存咗嚟，嗰、那個醫生就話：佢永遠都冇唔會行得返路㗎，因為佢呢、這個喺呢個意外中已經得到癱瘓。我再次入去，我嘅同伴非常之聰明，佢俾我去做印呢、這個印證嘅高門，佢真係叻啦。於是，我做咗再一次地，因為我哋已經準備好我自己同埋小心翼翼，就好似要將佢提上去神嘅寶座之前咁。我哋被告知。 佢哋將佢將會可以行得翻路。上個星期我去到嗰個城市，嗰、那個小朋，嗰、那個、小女孩亦都行到嚟我度。我肯定相信，如果我哋會以好似行近去神嘅寶座前一樣嘅態度去準備自己，一啲奇妙嘅事情將會發生。但係就一定唔會係隨便嘅，永遠都唔會隨便嘅。係啊，我同意。我唔可以分享一個嚟自我同柯倫姊妹婚姻中嘅一個故事呢？你知道？ 喺盤古初開之前，我哋曾經年輕過。Uh, 我哋好、uh, 忙，因為你會喺你年輕嘅生活或者你啱啱結婚嘅生活嘅時候，當你嘅細路仔開始嚟嘅時候，你會好忙。我哋發現自己喺一日結束嘅時候，我哋夜晚嘅禱告去結束一日，就好似我哋以禱告開始一日咁樣。但係喺夜晚我，我哋好攰。 佢一直喺度照顾啲孩子，我就返学同埋做嘢，或者做一啲嘢。我哋几乎冇办法可以保持清醒，所以我哋决定其实系冇规定我哋夜晚嘅祈祷要喺夜晚十一点做。当你冇办法保持清醒嘅时候，先至去做。于是我哋提早去做，我哋只系花啲时间话，我哋要一齐早啲祈祷，唔会喺床上边或者几乎瞓着嘅时候同主讲话。

你知嘛？你所讲嘅就正如我所了解嘅咁样。我行向神嘅宝座前嘅感觉，就系、是、谂到佢系真实嘅。佢就坐喺个宝座上边，而我当我去祈祷嘅时候，我就系行紧去佢个宝座前。你咁样做系有别于话，我想倾下，我想有个交谈，对我嚟讲。 當我做得正確嘅時候，呢、這個就係好似行向神嘅寶座前一樣。多謝,多謝。我哋有一個關於教長祝福嘅問題，由他州嘅一位年輕人話。

當時嘅教長叫做吉士高朗尼，我諗佢從來都未見過我。我當時住喺一個傳道區，而我就要去到猶他州去接受教長祝福。當時仲未係周圍都有教長嘅。吉士高叔叔呢，其實係我嫲嫲嘅兄弟，佢將雙手擺喺我頭上邊，講出我嘅將來，然後開始。 解釋哥林多前書十三章，即係有關博愛嘅章節。我打開我嘅雙眼，因為我喺度諗呢個我從來都冇見過嘅老人家點知道呢一節經文係我以前嘅，係當時當時仲係最高法院仲未話喺公立學校中唔可以有宗教嘅事情之前嘅。 我哋当时每个小朋友都要选一节嘅经文，咁我哋三十个人一班，所以每三十日就会轮到我一次，而我每次都会选同一节嘅经文，每次都一样。其他小朋友一定喺度谂，不过我唔知佢谂乜嘢。总之呢个教长喺度话，你将会有一个家庭，呢、这个就系对你将来家庭入边嘅形容啦。

當佢嚟到當時我身處嘅波士頓去暑過暑假嘅時候，嗰、那個、就係我認識佢嘅暑假。當時喺哈佛大學就有一個男仔，周圍咁同人講話：我要得到呢個女仔，我要得到佢嘅信心。我講你知啦，教長嘅祝福，我必定會好嚴肅咁看待嘅。唔好以為佢會係好有安慰性嘅，佢可以係警告。

指引，所以你最好接受佢。如果系警告，接受佢；如果系安慰，接受佢；如果系指引，接受佢。讲返同神嘅对话，教长同教长嘅祝福就真系好接近啦。系啊，事实上有好多嘅唔同，所以好多呢啲问题。 都同唔同类型诶、呃，或者同祈祷有关。我哋会俾祝福，亦都接受祝福。呢啲都系同祷告嘅神迹关系有关嘅。我想补充嘅一点就系、是，阿灵会长祝福嗰个女仔一样，我哋都有祈祷得到答复嘅奇迹嘅经验。为咗回应圣迹嘅力量，我谂我哋唔系可以自由咁样。 同主讲，我而家有一个手表，我而家等你决定几时会回答我呢个祈祷同呢个祝福。我谂我哋必须要唔可以有咁样嘅信念，反而我哋应该会话，我哋会等，我哋会学，我哋嘅祝福几时会实现？黎嘉能长老曾经讲过一个非常好嘅故事，佢话佢其中一个过咗身嘅仔有一个好伟大嘅教长祝福。 佢谂咗好多年，你要记住佢系一位总会持有权柄人员，佢都会谂下，想知道嗰一个祝福点样实现。但系谂下佢享受同埋永恒嘅应许，喺佢年长嘅时候，佢终于睇到呢个祝福喺每一方面都实现咗。 佢需要啲時間，所以有人話你要為未來生活，但係你需要從過去學習。所以我諗我哋都要俾一個好似阿玲會長所給予嘅祝福。呢啲醫生唔需要一隻手錶睇下呢啲祝福點樣被實現。當主選擇回應佢嘅時候，就會實現啦。我相信我見證要應許係的確會被實現，但係佢唔係喺我哋控制嘅時間裏面誒、呃、被實現誒，係、呃、咁樣啦。 多谢。咁 <Thank> <Thank you. S 1> 作为年青人，我哋时时都要想分享福音。我想知道我点样可以捍卫教会而唔得罪人呢？咁我哋喺菲律宾嘅诶约翰文，如果我见证教会系真实嘅，而其他人因为咁而被冒犯，咁好唔好呢？我点样可以大胆咁讲而唔霸道呢？系嘛，非常好嘅问题，真系好嘅问题。 非常好嘅問題，佢喺年輕嘅時候就問呢一個問題，佢喺做傳教士嘅時候佢會再問呢個問題，佢做一個爸爸嘅時候都會再問呢個問題嘅，佢喺 <laughs> 祭司定一組嘅顧問嘅時候佢亦都會咁樣問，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有咁樣嘅問題，想知道我哋點樣可以令其他人覺得我哋唔係冒犯佢哋，或者係要去。 伤害佢哋，阿林会长诶、呃、我会俾你回答同埋澄清，但系我想讲嘅就系、是、如果我哋诚实，如果我哋尝试同聖靈和谐，同样。 诶，咁、uh, 样做同圣灵系有关嘅。如果我哋真系努力寻求圣灵，主会俾我哋要讲嘅话语，佢会将话语放喺我哋嘅心里面。就好似保罗喺罗马嘅嗰个精彩嘅经文记载咁样，我哋甚至唔知道我哋几时应该要祈祷。佢话圣灵将会干预。 聖靈實際會話俾你知道要為乜嘢祈禱，甚至會幫你祈禱。我諗我哋可以依靠咁樣嘅幫助。喺咁樣嘅情況下，我嘅妹妹、我嘅大哥、鄰居、我嘅籃球隊嘅隊友，或者管弦樂團坐喺我旁邊嘅嗰個女仔，我哋想要做見證。 我哋想要咁做，但系我认为咁样将会唔同嘅。我因为圣灵会话俾我哋知道应该点样做到呢一点，但系我认为勇敢系冇问题嘅。我唔认为佢哋系对立嘅。我认为勇敢、自信系冇问题嘅。

用啲好强烈嘅用语去做我见证，然后我知道佢哋唔会相信，然后佢哋会觉得系一种斥责。如果佢哋能够听出我嘅爱，如果佢哋感受到我咁样做系因为我关心佢哋，咁就会唔同。有别于佢要佢去悔改，你哋。

咁就算有人感受到被冒犯，你都唔需要担心，你已经尽你所能啦。假如你好誠實地唔係表現出我比你好，但係我想俾一啲嘢你，我真係關心你。如果佢哋感受到嘅話，佢哋就可以接受一啲真正接直接嘅見證。如果佢哋有你嘅説話當，由你説話當中聽到你唔係想表現比佢哋得更好，而係你想俾佢哋。 更好嘅事咁就得啦。我同意。请容許我分享一個個人嘅經驗。一個星期之前，我喺亞洲被邀請同一班大學嘅研究生同埋研究宗教以及基督教歷史嘅教授講話。我被邀請誒、呃、直接咁樣說明後期聖徒相信啲乜嘢。我知道喺嗰、那個。 房間裏面会有啲人会怀疑，或者对我哋嘅立场会感到冒犯。我哋相信婚姻或者家庭嘅观念等等。 所以，我有一个我相信系灵感喺誒、呃、講話嘅时候，我见证咗三十分钟。我话，我唔期望你会因为我咁讲你就会相信，但系我亦都唔系要冒犯你所相信嘅。相反，我希望你知道我真系全心。 相信我所讲嘅嘢，突然之间我哋嘅位置就变得平等啦。我可以讲我所相信嘅，我认为我哋奠定咗不被冒犯嘅基础。但系我亦都唔系话我会试图去批评佢哋，或者系讲。 佢哋所相信嘅嘢係冇用，或者係錯誤，或者係咁樣。我哋只係有一個生死嘅協定，就係、是、我哋我可以相信我相信嘅嘢，佢哋可以做佢哋相信嘅嘢。但係我哋嘅對應係互相尊重喺嗰個場合，比高中嘅朋友或者鄰居之間更加正式。但係可能有一啲嘢你需要確保，就好似艾令會長所講喺哥林多前書十三章所提到嘅博愛嘅原則。我驚我講得太多自己嘅故事，誒、呃。 你嘅建议其实非常之好，我都有类似嘅经验。我被邀请去美国一所大学演讲，咁邀请我嘅嗰位女士同我讲：，我知道你系耶稣基督嘅特别见证人，我睇咗你嘅介绍，我只系想讲你知呢间大学喺呢度你系唔可以做嗰啲事嘅，你系唔可以做基督嘅见证人嘅。 我只系想你知道，我哋呢度有其他嘅宗教同埋冇宗教嘅，我哋都尊重佢哋。所以你唔可以喺呢度为耶稣基督做特别嘅见证人。我去嘅时候，我好紧张，你可以想象得到。咁、嗯、当所以当我讲俾潘会长知嘅时候，佢话我哋而家可以睇下你有几多斤两啦。于是，我祈祷。 而柱亦都回答咗，佢话，你可以讲下耶稣基督点样影响咗你嘅教会去做一啲好美好嘅事，就好似呢间大学去做一啲事去改进佢周围嘅环境一样，于是我就讲咗我哋对耶稣基督嘅信仰，令到我哋去帮助嗰啲不幸嘅人，而你哋都系做紧同样嘅事。你睇下你我我做嘅就系、是。 方方中我見證,雖然佢話我唔可以做,但我真係做著。因為其中我說,我嘅孫養引領我去做一啲你哋都做緊嘅,一點沒好事,佢都被時到雜誌所報導。呢個大學係當時地區所做嘅事,精精就主大令我哋要去做嘅事。所以我以唔同嘅方法

会帮你，可以大胆咁展示你所知道嘅事情，但系又唔会令所有人归归信，但系最少有一啲好人会喺你嘅见证当中见到一啲美好嘅事情，有啲甚至会被呢个福音所吸引，而主佢系会帮助你嘅，系啊，主会喺嗰个情形会祝福你，佢。

所以，即使睇嚟有敌意嘅觀眾，佢哋都會喺主俾你力量去分享見證嘅時候，感受得到一啲嘢。佢哋會喺某程度上感受到，就正如各位位大學嘅校校長所講，我哋冇聽到亞靈長老嘅説話，我哋聽到嘅係主嘅聲音。 我唔可以保證你時時都有咁樣嘅奇蹟，但係只要你以信心向前，並且以愛去見證真理，你最少唔需要擔心人哋嘅反應。嗰啲反應一定會比你所要求嘅更好。我從來都冇要求有咁樣嘅反應添。正係正義同埋自以為義之間係有分別嘅。我哋希望你係正義嘅，你可以喺其他人身上揾到好多正義。 咁會減少任何人感覺自己係正義嘅諗法。呢、这個就係亞力會長佢頭先喺佢所分享嘅故事裏面所講嘅。佢發現咗一啲正義嘅事，咁樣就改變咗整個氣氛，改變咗整個環境。突然之間，我哋喺同一隊而唔係對手啦。做到咁就真係唔容易。多谢,謝。而係一個關於耶穌基督屬最好嘅問題，由他州嘅 Julia 問。

重要嘅问题首先要搞清楚救赎系耶稣基督做嘅，佢并唔系一个独立嘅事件。佢救赎咗我哋嘅罪，佢付出咗代价，令到我哋可以被宽恕同埋悔复活。所以系佢做嘅事，令到佢有资格去宽恕同埋改变。 我哋嘅心，佢系透过圣灵去做嘅，佢唔系救赎呢件事件做嘅，你明白吗？而天父俾咗佢，因为佢所做嘅呢个伟大牺牲，俾咗佢力量去宽恕我哋，所以当我哋感受到被宽恕，呢、這个并唔系由救赎而嚟，而系由救主透过救赎。 而俾你嘅寬恕而嚟嘅，呢個係一個非常重要嘅區別。我哋成日聽到贖罪嘅討論係好抽象嘅，就好似佢喺路中間冇其他嘢咁樣，附近乜都冇。佢總係救主嘅延伸，冇錯啊，係佢嘅所做嘅嘢。可唔可以分享自己問？係係呢一個非常好嘅問題。我點樣可以得到贖罪嘅力量？喺我嘅生活中係有咩意思？

由于温顺与谦卑的心，才带来圣灵的眷顾。我哋开始见到关联啦。这位保惠师使人充满希望和完全的爱，这种爱靠努力祷告来持守。 直到末日到来，那时所有的圣徒必与神同住。由于赎罪使我哋温顺、谦卑、感恩，知道我哋需要帮助，圣灵同我哋一齐，我哋就会可以藉住赎罪，被带返去高荣角度啦。我唔确定我有冇曾经将圣灵嘅恩赐作为救主嘅赎罪嘅延伸。我记得喺新约里面话，除非我离开，圣灵不能来。

透過救赎，系主耶稣基督容许圣灵嚟到当当佢嚟到我哋身上，我哋感受到被洁净。呢啲系因为救赎而发生嘅。我自己都会担心呢样嘢，我都会问：我系咪知道救赎已经喺我生命中发挥咗作用呢？我点样知道呢？」 而事實上，我明白到，當我冇晒任何作惡嘅念頭嘅時候，我就知道呢個係發揮緊作用啦。仲記唔記得嗰次經文？我仲未上嗰度，但係我已經冇再為任何嘅誘惑被誘惑。

做青少年真系唔容易，<laughs> 我哋都知道系咪？咁我到巴州有位年青人咁问：我好多时怀疑自己可唔可以翻到天父身边？有时我喊到瞓着觉，每次睇翻当日做做嘅事，我觉得自己真系唔够好。我点样可以保持积极？知道我所做嘅已经系足够呢？<laughs> 我会诶讲、uh, 几句，然后阿玲会长可以教导我哋。 我哋每一个人都担心我哋冇我哋应该做嘅咁好，我哋每一个人都会认为我哋系不足，知道我哋不足，呢、这个系因为我哋真系不足嘅。喺呢个世界冇人系曾经完美，除咗活着。 嘅神嘅儿子耶稣系唯一一个完美嘅人，所以唔好不断咁样怪责自己系唔完美。但系咁样唔代表任何人可以话哦唔关事啦。咁样，因为呢个的确系好重要嘅。但系我睇嚟呢个就系赎罪嘅原因。 呢一行係屬靈嘅恩賜，呢、这個係我哋一直喺度討論關於祈禱嘅答案，就係、是、救主嘅生命裏面有好多唔同嘅方法，並且為我哋犧牲。天父並冇瞓覺，我好中意呢個諗法，佢從來冇瞓覺，佢係不斷二十四小時會努力祝福我哋，我哋有幫助，有辦法做到呢一點。當然我哋會有不足嘅地方，但係我哋都有幫助。 並且已經有咗一個計劃，我哋可以去追求並且去採取一啲措施。周圍嘅人、身邊嘅人或者遺望另一邊嘅人，我哋唔好低估遺望另一邊嘅家庭，嗰啲祖父母或者偉大嘅曾祖父母，甚至你唔識嘅，你可能從來冇見過嘅，佢哋喺遺望嘅另一邊會為你工作、為你歡呼並且幫助你。我哋有幫助。 你认为自我满足或者系完美嘅话，咁样系唔啱嘅。相反，咁样系会令到我哋唔系有效嘅。你如果咁样谂话，啊，我真系唔得嘅，我要放弃，都系唔使做任何嘢啦。咁样唔系神嘅计划，唔系神嘅目的。 我哋要进步，采取呢啲天上嘅父亲已经帮助我哋概括咗嘅步骤，所有步骤都有帮助。首先系救主嘅救赎，其他嘅嘢，艾灵会长喺总会大会嘅教导，放进修班教师或者男女青年教师或者阿伦圣职嘅顾问，同军领袖或者系月季组嘅顾问，同埋其他其他，我哋可以做到嘅，我哋有帮助嘅，唔好对自己太苛刻，唔好对自己太苛刻。可唔可以俾我做少少建议呢？当你去。 回顧返你嘅生活，呢、这個就係點解我哋會講到聖餐係一個我哋回顧我哋生活嘅好嘅好嘅地方。唔單止係我哋要喺聖餐之前諗下我哋所做嘅錯事，你一定唔會有困難去揾到你所做嘅錯事。你哋可以嘗試下諗下你哋所做到嘅正確嘅事。 令到你感受到天父同埋救主都为你所做嘅事开心嘅。咁而你咁样做嘅时候，你就会发现到唔单止你会有悔改，因为你真系需要有改变，但系你会发现有希望同埋你会变得更好。你哋系佢嘅神嘅儿女，你系佢嘅儿子，系佢嘅女儿。 你哋都系由尊贵嘅父母嗰度嚟嘅。无论你而家身处嘅情况系点样，等我话俾你哋听。喺呢个世界之前，你哋都系勇敢嘅人。好多人并冇嚟到呢度，但系你嚟到呢度啦。你揾到耶稣基督嘅福音，你系特别嘅。而佢对你有好大嘅信心，天父同埋救主对你有好大嘅信心。 而你亦都需要對自己有信心。撒旦最出色嘅就係佢會喺你嘅腦入邊揾，令到你諗：我都已經犯咗錯啦，咁做多幾件錯事都唔怕啦。或者我已經冇得救噶啦。佢最叻係做呢樣嘢。我哋永遠都做唔到咁好嘅，呢、这個就係撒旦要做嘅嘢。你哋係神嘅兒女，而

總之，要繼續改變去做好，你係唔會冇得救嘅。救贖係足夠去幫你，無論你喺邊度或者你咩情況，去幫你更加接近神。同埋我哋而家講緊約瑟斯,斯密嘅事情，冇嘢會比起佢所。 提到嘅關於呢個印證嘅力量更加強強大，我哋嘅家庭係可以永遠喺埋一齊嘅，喺神面前喺埋一齊。而當我諗到佢，時時都會俾到我希望，就係先知有瑟斯物。佢係的確得到啟示同埋我見證嗰啲係真實嘅。你哋係神嘅子女。

佢都係有敵對勢力嘅，而你都有敵對勢力。你見到敵對勢力嘅話，唔需要驚訝，因為喺生命之中，我哋係有對立嘅，我哋有個敵人嘅。若瑟話：佢以為佢會被毀滅，佢話不是想像中的毀滅，而是來自看不見的世界中某種實際的東西的力量。佢話：我用盡全力呼求神。

你唔好谂啊！如果冇任何嘢发生嘅话，我唔会感到惊讶。如果咁样嘅话，我可以保证你唔会得到答案。我谂呢个就系林会长所讲嘅，佢会发生嘅，只系唔好指示主究竟要点样发生。但系你需要相信，你会得到听到嘅答复。从除此之外，我谂不疑惑嘅意思就系，我哋必须要肯定去做主要我哋所做嘅事。 你谂下，你谂下约瑟斯物，你可唔可以想象到一个年青嘅男仔要经过咁多恐怖嘅经验，而要保持不疑惑呢？佢唔单止系唔系话佢唔去担心，但系佢都经过呢啲嘅阶段，但系佢并冇去改变佢嘅决定力，佢会做主要佢做嘅一切。 所以不如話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啊，你頭先所講嘅嘢令我諗起若瑟自己講到呢個故事，佢話冇人相信佢，佢話因為我看見了異象，我知道，我知道神也知道，所以無論人相唔相信你，你都以平常心去面對啦。我諗佢一個非常好嘅例子，會長非常好嘅例子。我知道我哋就遠噶啦。 但係我想分享我嘅見證，我知道耶穌係基督，我知道佢所做嘅一切係為我哋嘅罪去贖罪，佢為所有天父嘅兒女贖罪。我知道嘅，我知道佢已經復活，我知道佢同天父係一個早晨嚟到呢度附近，透過。

you sure.

我希望喺呢一度或者远处嘅你哋知道，我知道呢一个系神喺地面上嘅工作，同埋神喺地面上嘅角度。我比任何我所知道、我所睇到、我所听到，以及我希望喺未来拥抱嘅任何嘢更加肯定知道。我绝对肯定父亲同埋儿子喺距离呢度。 起码曾经出现喺一位年轻男孩面前，开始咗呢个伟大同埋最后嘅福音期，冇受到绊教嘅影响，冇受到困难或者反对嘅阻碍，但系佢系注定要成功嘅。救主已经喺呢一场比赛里面赢咗。世界嘅救主系主耶稣基督，佢对我嚟讲系阿拉法同埋欧米伽。 佢係開始同埋結束，實際上總之，佢從頭到尾都係我嘅一切。父同埋兒子喺呢一度開始之前就喺呢一度，當佢結束嘅時候，佢哋亦都會喺呢一度。佢哋喺我哋嘅旅程中每一步都喺呢一度。我想要你哋知道，我想你哋知道，阿力會長同我嚟呢一度。

追求乖巧、呃做的虚言，呢、这个并唔系一个乖巧、呃做的虚言，呢、这、一个系神嘅真理。我哋希望你可以依靠我哋嘅信心。你好年轻，挣扎可能只系啱啱开始。我哋曾经经历过同样嘅嘢，我哋之后去咗好多地方，去过学校读过一啲书，做咗好多祈祷。 我哋嚟揾你去回顾半个世纪发生嘅事，请你哋去倚靠我哋呢一个系真理。我哋需要你，神爱你，我要见证父、子同埋胜利喺我哋生命中呢项真理，先知若失丝袜同埋多玛万孙的确系先知，我向你哋见证，要有希望，要用心，要坚强。你哋非常好。 我哋好高兴可以同你哋喺一齐，我哋珍惜我哋对你嘅每一个谂法，我哋知道你哋有一啲嘅挣扎，但系你哋系被拣选。经文话你哋系一个君尊嘅世代，我哋系被拣选同埋受祝福嘅人。我爱你同埋荣耀你，并且希望你听到我所讲嘅最后一件事系我嘅见证，呢、这、一个系真理。奉耶稣基督嘅名，阿门。 喺我身后嘅呢间仿制嘅圆木屋入边，有一个火炉壁、火炉嘅仿制品。喺嗰个火炉嗰度，佢哋得到光同埋温暖。约室由圣林翻嚟嘅时候，佢挨住个炉壁，同佢妈妈话：，我自己已经知道咗啦。 我亲爱嘅年轻朋友，呢个系我哋对你哋嘅期望。我哋希望你哋会凭自己知道，而唔系依赖其他人，知道天上嘅神系真实嘅。佢认识你，佢嘅儿子已经赎咗世界嘅罪。我哋希望你会为自己获得一个坚定不移嘅见证，知道佢嘅福音已经从地面上复兴。约瑟斯密嘅使命系独一无二嘅。 但系佢谦卑嘅祈祷可以作为我哋嘅模范。若失走入呢个树林，以信心祈祷，相信慈爱嘅神会答复佢嘅祈祷，解除佢嘅困惑。佢研读神嘅话，获得见证，知道神嘅话系真实嘅，系信实嘅。佢得到嗰份确信。若失祈祷嘅动机唔止系要倾听，佢更加要服从。 佢下定决心要做到神俾佢嘅知嘅事情。我以同样嘅精神挑战教会嘅年轻成员，呢、這个挑战就系为自己而知道呢啲事系真实嘅。你可以透过跟随约瑟嘅例子，研读经文，让经文印喺你嘅心上，一再咁思考佢，然后求问神，愿意接受佢嘅指引。 呢個挑戰好似只係一個簡單嘅邀請，但係我向你哋保證，佢會需要好多嘅努力。我唔可以保證你哋嘅答案會喺一日或者一個星期內嚟到，但係我可以保證，只要你憑信心去求，神會以佢嘅方式同時間嚟到回答你。當你接受呢個邀請而去行動嘅時候，你會發現你唔止會得到答案。 你仲會建立尋求熟靈知識嘅模式，呢、這個模式會祝福你嘅一生。我嘅朋友，我哋好愛你哋，主愛你哋。佢知道你所身處嘅情況，佢知道你嘅弱點同埋強項，佢知道你嘅孤慮同埋問題，佢亦都知道你嘅潛能。作為救主特別見證人嘅一員，我鄭重見證呢啲真理，奉。 耶稣基督嘅圣名，阿门。我哋喺天上面嘅父，我哋好感谢，我哋可以有今次机会，可以能够喺阿灵会长同埋何伦长老嘅身上学习。我哋好感谢佢哋对我哋南美青年所表达嘅爱，同埋佢哋带嚟嘅。 圣灵嘅感觉，我哋好感谢有些师物同佢带嚟美好福音嘅复兴，我哋都好感谢有刚才嘅时间有圣灵同我哋一齐，其实你可以能够请圣灵继续与我哋同在，等我哋可以能够将我哋所学习到嘅嘢显示出嚟，奉耶稣基督嘅名阿门。